咪嘅唱歌啊？嗰個咪用嚟錄音㗎。錄緊影㗎。係啊，試緊快卡可唔可以用50 fps 好勁喎，流暢度極高，比賽肯定加分。喂，番茄。喂，番茄。咩樣子啊你？ 喂，隻狗喺出邊喎。Action！ 慢慢清好笑啦。邊有咁快問㗎？你係微盾啦。係。有話喺雪櫃度。你個台詞咪咁樣咯。啊，唔係咁講。呢個台詞係。你跟住。得啦，佢個深呼吸唔見咗。係啊，可唔可以俾大啲動作咧？放大啲動作嚟做。要地片㗎，再影多啲。深呼吸。兩個拍，不如你做一次俾佢睇啊。唔使啊 ，OK 嘅，啱啱我都睇得出佢深呼吸。好，老闆。Action！ 未得，哇！他跑得幾勁，哇！超快跑得，哇！我呀！坐呢度咯。你坐啊！哇！影個鬼啊！你真係啊！跟住你坐呢度，你睇呢個啊！咁高嘅。好高喎！點解你今日咁高嘅？喂，會啊！會啊！紅晒啦塊面又，會啊！紅晒咯，好魚啊嘛，你明唔明啊？有冇錄到啊？有。我諗應該錄到啃嘅聲咯。快啲啊！快啲啊！快啲啊！你唔好再喊啊！睇頭啊！睇頭啊！睇頭啊！真係笑死我！好痛啊！兒童遊樂場你都笑死我！真係笑死我！好頭暈咯而家。我知嚟啦。啊唔係喎，你話要喺長凳度越坐越開啊嘛。係喎。咁呢個應該係遲啲嘅事，應該。佢啱啱撞頭咯。好痛啊！我快哭啦！喂，等埋啊！喂，我叫阿樂啊，你真係我叫阿俊。我叫阿聰啊，你真係好人嚟㗎。我唔記得對白點。我叫阿聰啊，你真係好人嚟㗎。叫咩名？哇！唔得唔得唔得。放大 Action！ Action！ Action 啊！超 Action！ 我覺得唔得咯。好手震。Action！ 啊！
開始啊！嚇到你啊！唔小心。哇！原來我哋而家喺嘅，好似個車咁。參觀都係咩話？紅色嘅。喂，揸翻啊！影花水啊！影花水啊！擺喺度咪得咯。咁樣咯。玩嘢。影到呢個角嘅喎，係咯。緊要啊！喂，緊要啊！緊要。或者你可以係咁樣咧，得唔得啊？打個橫下。好。啊，係啊，或者你企大啲咁樣咯。做太極啊！可唔可以冇影啊？多啲啊！太極咯咩料？你睇完你影住梁宇嘅動作。唔可以。哇！試下。好。邊度開始炒㗎你哋？影到你隻腳啊！耶！係啊。我隻腳長。Action。我牛番茄啊，牛番茄開始咗。Action。誒，邊個嚟㗎？識唔識㗎？傻。我才子啊！誒，邊嚟㗎？識唔識㗎？唔係啊，講邊個嚟㗎？就會即刻好自然咁講識唔識啊 Action。誒。佢樣好包。啊！咁高你。好高喎！